呢個手鏈係我哋自家設計嘅款式，啲純銀粒粒啦，有大有細，咁啊襯埋呢個銀曜石珠珠，咁佢每一粒咧都會好似一個銀河咁樣嘅，有啲銀色閃閃咁樣，每一粒都唔同㗎，你會見到嗱，而家睇到啦，有啲光嘅折射效果咧，就會見到佢係銀色㗎，咁啊襯埋啲純銀珠咧係好靚嘅，然後呢度做咗一粒純銀十字花。吊落去嘅掛飾啦，純銀十字花，咁佢咧係雙面嘅，後邊咧會見到十字花。咁我手圍咧係15cm，就帶16.5cm，呢條就係16.5啦。好簡單，自己帶都好方便嘅，咁就帶咗㗎啦。咁啊帶一條咧都已經好好睇㗎啦。咁佢全部襯晒色啦，而勁容易襯衫啦，同埋日日戴都唔悶嘅。呢個配搭黑銀嘅配搭係最靚嘅，睇下幾靚。記得喺網站落單啊！多謝晒。